4位害蟲，歡迎嚟到我哋公司嘅最佳業績頒獎典禮。今日我就會頒3個獎俾最識得害人害物嘅害蟲同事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頒獎！季軍得主就係阿蚊。係我啊！係我啊！阿蚊實至名歸。多謝公司，多謝無良老闆，攞到呢個獎，全靠我哋 team 嘅同事喺外國引進咗肌孔肯亞熱呢種病毒，令到公司嘅蚊怕水同埋驅蚊產品嘅銷量直線飆升。當然啦，大家都知道呢啲嘢對我哋係唔 work 噶嘛。我相信好多同事都想知道，究竟呢隻肌孔肯亞熱係點樣傳播嘅咧？啱先嚼咗呢啖，未經傳播咗咯。聽你咁講，又真係我個嘴好似興興地又痕痕地咁喎，而且仲周身骨痛啊！果然使得啊！事不宜遲，亞軍得主就係白蟻啊！係我啊！多謝多謝，恭喜晒你啊，白蟻哥！正因為白蟻條 team 食晒窮人嘅啲屋，之後我哋房產部咧就可以1蚊都唔使俾，再起過晒啲天價樓。哇！賺我哋仆街啊！話時話，究竟乜嘢驅使你哋咁撚大食嘅？快啲俾個獎我先啦！係喎 ，sorry 啊！呢啲全靠係愛情力量嚟嘅。你睇下老婆咁肥嘟嘟，我唔食多啲屋啊，點樣養得起咁多老婆仔女啊？愛情同麵包兼得，真男人真係跟住落嚟就係本年度嘅冠軍得主，今次仲唔係我 Micky？ 耶！我都估到㗎啦，唔係我仲有邊個啊？恭喜晒 Micky！ 我哋呢啲話淨係啲主題樂園都集團或者100幾人啫嘛，仲未計拍電影賣玩具啲業務啊！啱啱條添啊，都只不過啜人幾啖血啫，我哋係揸過晒所有老豆老母嘅血汗錢啊！仲要係佢哋戇鳩得主動俾錢我，俾足70年啦！阿 Micky 咧，佢喺呢個文創產業方面咧，除咗立下豐功偉績之外咧，喺引領思潮方面都係走喺時代嘅尖端嘅。就好似白雪公主咧，可以唔係白色，而美人魚咧可以係黑色嘅喎，勁啊！不可能，絕對不可能！我點會一個獎都冇㗎？你哋老鼠樂園啊，都係區區70年歷史啫。你講舊史，我哋小強一族已經地球還咗3億年啦，你哋算老幾啊？仲講舊史，舊史充個公廁啦！人人嘅場，鬆鬆擁擁，游刃有餘。你收聲！我未講完，要講受歡迎喺呢個地球上，有邊個見到我會唔尖叫㗎？我唔會。強哥，做我哋呢行得個樣冇用㗎，而家最緊要大貨能力啊嘛！你睇下你，除咗樣衰，仲有啲咩？都我真係咁失敗，慎重啲啊強！就算你已經失敗咗99次，你都應該再努力多1次嘅，因為咁樣你就可以失敗夠100次。我明啦，全球生物大滅絕咗咁多次，都一樣整我哋唔死。今次呢個小小嘅挫折，亦都唔會打沉我，因為我哋小強一族係打不死啊！我哋係而家滅蟲公司 Pest Control。仆街，呢鋪真係要死啦！嗱，各位，我係人嚟㗎，佢哋先有害蟲啊，搞佢哋好啊，唔好搞我。你睇落都唔多似喎，除咗蛇蟲鼠蟻，社會害蟲一樣冇得留低，去死啦！除城市5害，曱甴、老鼠、跳蚤、蚊、白蟻，無論餐廳、住宅、office 工廈都冇問題。365日，24小時隨時服務，有需要就聯絡我哋啦。而家綜合蟲害管理。